又俾我喺香港解鎖咗一個新菜式淮揚菜，傳說中嘅菊花豆腐、海青班流乾絲，祝大家龍騰四海，展宏圖，財源滾滾百方來。兄弟姊妹大家好，我思思今日嚟海港城食個好精緻嘅淮揚菜。當然可以，我嚟香港之前就已經訂咗位，呢度好似好難訂。哦，見到啦，4位嘅。我之前訂咗位㗎啦。哇，呢度好精緻啊！呢啲就係新中式裝修啊！我哋今日好早嚟第一圍台。呢個使唔使錢呀？呢個唔要嘅，可唔可以唔要咧？可以，冇問題。咁唔該晒。嚟呢度食飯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，就係因為佢呢度嘅主廚係成個香港唯一一個淮揚菜嘅非遺傳承人，即係之前幫嗰啲大粒佬煮過宴嗰個師傅，我就好想試下佢嗰啲手勢。我也是吃上國宴嘅人啦。文思松葉蟹1888，元陽鮮湯鍋2088蚊，千島湖魚頭佛跳牆2888蚊，黑蒜花膠燒大鱔1088蚊，乾隆狗絲湯1088蚊，椒魚翅白肉菜988蚊。預訂咗個4位嘅黃氏魚品燒。咁係夠我哋4個人食。哦，夠嘅，個分量夠4位。今日呢個4人餐呢，2388蚊，有9道餸。呢3個呢係主菜，3個前菜繡球豆腐、花膠同埋甜品係位上嘅，要提前2日訂。唔該晒。就係先食咗淡味啲。又到咗咁樣食，好淮揚菜都幾精緻喎，有吃米其林呢味兒。雞松菌，爽爽脆脆，有少少甜甜地。就係呢個藤椒聖子，佢上邊好多藤椒，應該係幾隻聖子整埋一齊吧。我好中意呢隻味，好勁！嗰啲藤椒嘅香味有少少辣，中間仲有少少花生喺入邊，聖子好新鮮，呢個絕對係老朋友啦，成日見嘅。普通咗少少，四周圍都有啊！呢個劉姥姥鴿蛋繡球湯。哇！呢個豆腐，呢個豆腐係啊，咁呢個湯咧就鴿蛋咧營養價值好高嘅，外個豆腐咧就可以睇到師傅嘅刀工。傳說中嘅菊花豆腐，佢係中間整成個圓形，橫80刀，豎80刀，6040條豆腐絲，蔬菜混煮。我哋粵菜可能就新鮮啊、鑊氣啊，唔係，人哋係刀工好緊要。勁濃，嗰啲雞湯味勁濃，湯清味濃，一啖過。真係入口即溶，就係成嘴嘅豆香好燒啊！我搭埋呢個雞湯好正，中間個蛋黃係熟晒，但係佢個蛋白啱啱熟。第2道主菜俏虎海鮮青瓜樂，青瓜絲落成嘅餅，上邊仲有蝦仁，都幾脆口㗎，少少啲好清香嘅酸甜。第3道主菜海青班流乾絲，我真係發覺淮揚菜啲師傅都勁到飛起，新鮮嘅魚可以切成咁幼嘅絲啊！蝦絲、魚絲、乾絲同埋火腿絲，好香嘅火腿味，有少少似我哋廣東嗰種湯。咁樣切散咗之後，啲魚肉都係好實嘅，搭埋呢個高湯嘅香味好鬼正。平時咧咪成日食嗰啲清蒸嘅魚啊嘛，我覺得咁樣仲好食過嗰啲清蒸嘅。最尾一道主菜金湯雞頭米牡丹蝦球，連牡丹蝦都可以起花刀喎。佢仲濃過啱先嗰條魚嗰啲火腿嘅湯，已經係整到起晒膠啦。但佢啲金湯濃咧係冚唔住牡丹蝦嗰種鮮甜味，兩樣嘢同時都可以食到。佢試下啲雞頭米，軟糯但係佢有少少咬口，哇，好 Q 好食啊！淮揚菜也太好吃了吧！鮑汁胡辣扣花膠呢個位上嘅，應該係嗰種荔浦芋頭，很糯的裡面。花膠本身嗰啲味道係比較淡啲嘅，就基本上就係要佢嗰個口感，個味道幾乎就來源於呢個紅燒味嘅鮑汁。哇，呢個好得意啊！龍騰四海呢個係我另外點嘅1088蚊，要提前2日訂。祝大家龍騰四海，展宏圖，財源滾滾百方來。一蝦兩味，龍蝦蒸蛋，另外一味就係龍蝦球蒸蛋底，中間係龍蝦肉，上邊仲有魚子醬點綴。龍蝦湯蒸嘅蛋，仲有啲蝦頭油喺上邊，應該係蟹油。哇！高配版蒸蛋，個蛋又鮮又香，龍蝦又滑又 Q 彈，超搭啊！仲有少少魚子醬喺上邊，提少少味道，即係龍蝦嗰種鮮香味係濃上加濃，係真係龍蝦，唔係龍蝦，是龍蝦。龍蝦球
佢中間有蟹粉啊，龍蝦包蟹粉，你可唔可以想像到啊？本身就已經好鬼香甜，下邊呢個塔底咧有少少甜甜地嘅，再加埋啲蟹粉，哇！呢個係我哋食過最高配版嘅龍騰四海啦。最尾一個糖水天山雪蓮泉水燉桃膠，我想問一個問題，點解糖水入邊要放芫茜？可以啊，唔係好甜，係好清甜。哎呀，你食咗個頭，好奶啊呢個！但係你食到好飽嘅樣，真係好飽啊呢一餐。今日係我第一次食淮揚菜，我真係諗唔到佢係咁好食嘅。嗰啲睇落去咯，好似好唔起眼嗰啲菜，原來咁鬼好食。尤其是嗰個繡球豆腐啦、淋乾絲，仲有嗰個龍騰四海，果然係世界美食之都，即係咩菜式都有喎。今日食咗3925蚊，包括1成嘅服務費。先。